Hey, what's up, guys？我係 ICYC，咁咧今日咧我哋咧即將會係呢個11月18日，亦都係 ICYC 已經係總結性評估完噶啦，而家就等到我11月19日啦，咁即係呢條片會即時發布嘅。咁今日嘅行程要做啲咩咧？就係去呢個尖沙咀碼頭一間商場，即係上一次我哋 HK1嗰個尖沙咀碼頭嗰度啊。咁計啦，我哋咧就有一個新嘅攤兒展覽啊，都係有睇呢啲攤兒展覽，係啊，就係咁啊。A 唔係嚇，A 唔係。Alright，今日嘅時間真係比較趕緊，即係我今日可以去玩，都幾開心啊嚇！尖沙咀碼頭嗰度啊嘛。而家咧，我哋咧就睇 Tiny 嗰個展覽嗰個呢個商場咧，就叫做 Harbour City，有啲我嚟過啦。哇，好犀利啊！呢個展覽，哇，個的士牌喺度先。哇，今次睇嚟係同迪士尼有關啊，所以佢仲整埋個欣澳站添啊，好勁啊！行車天橋都係欣澳啊，迪士尼站啊，迪士尼呢場景真係好靚啊！起碼呢個迪士尼線嘅模型咧，其實咧係呢個2026年嘅3月先會有得買呢啲迪士尼嘅模型。係啊，都冇啲車，淨得個擺。Let me see。Wow! It looks spaghetti。咁個迪士尼站咧？哇！哇！個迪士尼樂園。不過咧，佢係用 LEGO 砌嘅。咁我再影埋個迪士尼站先。迪士尼站，迪士尼站好多人啊，真係。迪士尼站。跟住就特價商品啦，有迪士尼嘅富豪雪糕車，全部都係攤兒嘅，點解？唔知你上唔上得嗰個的士？上唔上得㗎嗰個的士？啊，唔係嘛，就喺度打卡。我都冇嘢買，淨係打卡。好啦，買個真嘅迪士尼線模型，睇下係咪真係有事？好似冇。呢嚿有。啊，買啲米奇的士遙控車好咧？平時買下佢。我真係冇講錯，即係 Tiny。又擺有咁犀利呢個模型。咦？哦，佢呢個好短㗎咋，呢個往東涌月台，跟住架列車走入去隧道，又捐返出嚟，走到迪士尼。行車天橋應該係會珠海㗎，好似。
咦，我見到嗰個迪士尼嘅新出期間都冇嘢，我有啦已經。哇！等我睇下個月台。呢個月台係啦，有月台閘門，通通都有。迪士尼站咯，哎呀，可以講成。如果係買呢啲產品嘅話，仲好。Oh, let's try this。係咪真係有得玩？得㗎。過嚟啊！爸爸，唔係細紙啊！哇！睇到啊！我咧揸呢啲遙控車，不如買一架返屋企好過。你不如試下唐老鴨嗰架，唐老鴨嗰架我冇見過啊！唐老鴨呢架得唔得㗎？唐老鴨呢個。哇！唐老鴨，你睇下，你唐老鴨嗰架啊！Wow, that looks this. 哇！嗰的士有個鴨頭喎。好 ，Hello 各位，係唐老鴨啊。呀！我呢個都係的士嚟㗎。Yes。我呢架唐老鴨嘅新㗎。好似冇乜力喎轉。Oh my god！真係好難啊！如果係，我幫你轉翻啦。唔緊要嘅，我幫你轉翻啱啦。Oh, let us。哇！即係的士咁樣。嚟，我擺呢邊好似好啲。我慢慢揸，慢慢揸，慢慢揸。放嘅，收少少。點樣有個控制？同樣咧，我都係會買一份禮物返屋企解釋。啦！哇！Hello， 係就返嚟啦。好。每一架都靚。哎呀！
Oh, I'm be a good driver. 誒，咁咯，呢個咩事？廣東話呢個咩事？哇！啊，我先係最好啊！我嚟啦，到嚟啦！哇！哇！呢架車，所以我都係隨便買一架啦，喂。My one is this one. My one is this one. 俾大家睇清咗啲啊！先有啲唔係幾清楚，俾大家睇下會點樣控制啦，就轉咗，就係咁。佢扭睇。媽媽你都玩一架？你係咩車啊 ？OK。好啦，係時候返屋企介紹啦。好啦，咁就我最後決定咧，就係買咗呢個迪士尼嘅的士，咁就做 test drive。我啱啱先至換到個新件啦，係啊。我哋試下出車先。望住架車。我唔記得咗。哇！咁好啦，咁我哋，哇！呢個掣可以撳嗰個按啦嚇。快咗好多咁啊！哇！個操控咧係咁嘅，你見到佢有唔同方向㗎嘛？向前啊，向後啊，呢就係撳個前掣，係呢個向前，呢個向後。右邊呢啲好簡單啦，你試下喺個 Big Wheel 嗰度。對唔住。各位大家好啊！我咧就係呢個米奇啦，咁我係米奇啦，我揸住一架的士，點解係假嘅？如果係咁嘅話咧，我唔知呢個展覽係去到幾時嘅。如果喺街上面有得賣嘅話都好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下一部影片再見，拜拜。